又落雪啦！睇下出邊，係咁落，落咗成朝㗎啦，9點幾，而家都12點幾啦。睇下呢度都好，都有at least 都有3、4吋雪啦。以我睇到，頭先出去鏟個雪，都有排落啊！今次落到聽日應該可能有10吋、8吋或者唔知呢。好誇張！你睇下，嗰張台下邊咪空嘅，你睇下張台上邊都有成4吋。哇！頭先其實有隻松鼠上嚟避雪，因為佢之前成日食我哋嗰啲種子，所以我嗱嗱聲拍個玻璃，跟住佢走咗嘞。哎呀死啊！條毛巾喺度，冇攞翻入嚟。跟住慣低嗰條毛巾已經俾啲雪包圍住咗啦。好，再睇下呢邊。嗰邊見到有啲 truck 啊、車啊，嗰邊係 clubhouse 嘅 parking lot 嚟嘅。哇！呢棵樹真係好靚，冇得彈。好啦，哇！一片白茫茫，好耐都冇見過落咁勁嘅雪。而家3月尾嘅咯，今日幾號？今日3月24，應該係呢個冬天最後嘅1、2場雪嚟㗎啦。希望快啲春天夏天真係來臨啦！哇！OK，拜拜。